以前打啲悶波都覺得好理所當然嘅，覺得。所以德國以前嗰個傳統嗰個即係信念係有道理嘅。悶波怕咩啫？我入決賽係咪？冇錯。入決賽比率咁高。兩個國家隊入波最多嘅球員喺晒度啦，波力克同埋高路斯。咁但係咁喎，即打得進取啲咧，球迷又多啲喎。係冇錯。好啦，舒偉西加撥翻嚟呢邊嘅時間，射佢係咪？分零四呢個波，哇！冇得頂啊！冇得頂啊！波力克話好嘢好嘢啊！呢啲係咪我做嘅？哇！你攞嚟做？今日4個入波，德國隊有2個都靚到冇得頂啊！一個拿姆，一個芬寧斯，2個都係禁區外嘅遠射，真係冇得救。其實4比2起腳嘅時候覺得佢浪射啊，咁遠，但係真係靚到咁喎又。唔係，我就覺得佢應該都幾好嘅射啦，但係咧我又唔覺得佢靚到咁樣喎。諗住可能會處邊，哇！但係呢個波真係靚到，好啦，一路有西飄落去啊！再加上今屆呢個波就好似話聽聞特別飄添喎。雲基今晚之後咧，你大把人同你同路啊！我諗新球迷嘅話咧，好多會中意德國，幾好睇啊！惹人喜愛啊！落下2球咪2球咯，咪輸2球，但係贏你4球，仲有2球咁靚。巴西都未必咁容易贏4比2啊！巴西而家贏2比0，尤其是今時今日嘅巴西，佢真係未必全場都係咁享受。乜贏得4球就唔好贏3球啦！而家反為調咗轉。未穩陣喎，睇埋呢度啊嚇！喂！啊，真係未穩陣啊！所以話，你咪話下場俾揀嚟手佢，甩手先，睇多次呢個波腳外片埋去啊，有冇西扯完一路飄埋，哇！都爭一隻手掌位到啫，龍門都算反應幾快。啊，波力克佢開心啊，佢話。